sorry，你問咩話？今日上去有啲咩想攞翻？我諗我最想攞係啲相啦，一啲貴重嘅嘢啦，跟住一啲咁多年嚟即係住咗40幾年嘅好多嘅嘢，其實要翻去抄，其實真係我都唔知，其實我個心情係好緊張，本來又好激動，跟住今朝早有少少有頭痛，究竟係咪可以執唔執得切？或者同間屋可唔可以道別，我都完全唔知，盡量執啦，因為我知3個鐘頭其實好難執到。好難執到咁多年嘅嘢咁樣，所以但係琴日好似聽到話可以上多次，咁我諗即係俾我嚟講，我係一個心情嘅 release 嚟嘅其實，咁所以其實如果可以再多，即係對於我哋可能冇燒嘅嚟講，如果可以再多1次2次咁樣，可以 at least 我爹哋媽咪或者可以上去，咁因為佢哋中層佢未必上到去，咁跟住之後即係有一次可能同我哋一家人可以一齊喺間屋裏邊道別。咁跟住真係可以慢慢唔使執嘢，唔使理咁樣，可以舒舒服服喺間屋裏邊去享受一下最尾喺間屋，我唔知最尾會係點樣，但係希望可以同家人一齊可以度過呢一個鐘頭，可以彈下琴，因為我琴係攞唔到落嚟，咁可以彈下琴。去回憶翻咁多年嘅回憶啊！